香港人開始個落點係 ready 完咗啦，啱啱我見到啦，但係其實白沙膽我記得我啱啱打半隻，啱啱打翻去唔使咁緊張。總之佢講到佢冇幫到覺得怪。你當好似打巴流咁，不過就係揸棍嘅，唔係翻去打啦嗰個。你攞翻啲感覺。高嗰期嘅呢啲。將夾住個頭盔，點傷個塊面。有時你打中對方手咧，你即刻打頭或者打身嘅。有啲咩咧？有時唔好就係打一下，係俾人打嗰個咧，得閒裝雙反。啲舊電啊嘛，佢因為你有時你俾人打中頭咧，唔識做雙反咁樣去啦，跟住喺過嚟攞。係啊，我好硬㗎。舊版啱埋身要撲咁樣，因為佢咁樣一下咁好似實際啲喎，唔使啱乜嘢，有你要收喺對面攞翻佢。我試埋呢個面啦，因為你睇下。今日嚟應該簡單啲啦。上面兜上面啊嘛。你啲攞咗就得㗎啦。boom，等佢乾咗先咯。喂，繼續帶喎！屌你做乜啊？喂，仲有啊！你哋都未嚟，你一個咁入去㗎嘛？你哋再定甲先啦，頭可以唔使帶㗎，唔使帶住啊！你用甲先啊！係啦，因為如果你冇時間啦，快啲啦喂！呢個夾水都問咗我，有時都係因為你咁晒落後係嘅，其實唔使嘅。佢重點係再10秒，因為我哋嘅車出嚟嘅。而家呢個係乾淨嘅。冇彈啦。唔好咁重啊！我呢啲心理。將但係你諗下喎，你係最後嘅話，你係要俾人打嘅喎。繼續繼續。咁你要俾人㗎啦。你最後入去咁睇錯，繼續，係咪啊？啱唔啱啊？咁樣講。咁勁嘅咩？我睇你都係咁講嗰啲嚟㗎。你根本就係想要我80個，即係都係為咗人家着想，都係有好心嘅。